将呢啲条款抄实落去就啱噶啦。吓，份租约成本书咁厚嘅，写多好过写少啊嘛。你知唔知好多租务纠纷都系因为租约冇写清楚，搞到业主同租客口同鼻拗啊？是啫，但你呢度写租客唔交租，业主就可以断水电，仲可以直接赶走租客，得唔得噶？有咩唔得啫？写咗落去，租客签咗就系噶啦。咪住先，唔系所有条款写咗落租约就代表可行噶。租约条款都需要系合理而且合法，例如业主断租客水电，其实就已经系非法行为，有机会被控告侵扰罪噶。大家都要留意啦。